Hello，靚價買靚樓，跟住聽條走。今日嚟到咧寶安南路呢邊啦。咁啊，眼利嘅觀眾咧應該會知道咧，我今日嚟拍京基華悅嘅。咁其實我都好少拍羅湖區嘅，因為真係比較舊式啲啊，比較個區嘅面貌咧唔係咁新咁樣啦。但係你哋睇下呢個地方係好成熟嘅，對面咧有個細商場啊，啲鋪頭全部開滿晒嘅。咁個樓盤咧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其實佢距離我哋個口岸咧，只係3公里左右，好近嘅，過福田都好近嘅呢個位置。咁到時候咧，呢個樓盤咧大概喺明年嘅年中或者年底交樓嘅，快則年中啊，因為其實佢嘅施工進度係 OK 嘅，但佢要集中咧裝修好咗咧先至交付俾大家咁樣，咁所以咧就係少少時間咁樣啦。咁啊，呢個樓盤嘅話，亦都有住宅，亦都有公寓，但住宅全部得翻啲84、85方嗰啲勁大嗰啲超級大平層咁樣啊。咁所以咧，想平平地百零萬嘅話咧，就可以買到個公寓，而且係可住人公寓咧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盤咁樣嘅。咁啊，佢去嗰啲各大嘅商場都好方便啦，而且羅湖區生活嘅氣氛啊，非常之 Hong Kong style 啦，因為太多香港人咧會過嚟羅湖區呢邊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好成熟，你去到邊咧都唔需要擔心話冇嘢食啊，冇嘢玩啊，唔會啊！羅湖區係好繽紛、好多姿多彩嘅生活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入去睇個區位同沙盤啦。呢個公寓我真係好推薦，我好耐未見過咧羅湖區裏邊咧有啲咁好嘅公寓啦。而家我哋上去睇睇。插播個小貼士，為咗方便各位觀眾咧揾翻啲片，歡迎咧 click 入嚟我 WeChat Daniel 探灣區嘅主頁，然後撳播放清單，就會見到咧深圳各區嘅樓盤分類啦，同埋一啲咧熱銷樓盤咧，我做咗啲專輯添。繼續去片。好啦，先睇呢個區位圖先。京基華悅咧就喺呢個羅湖 CBD 嘅，喺佢嘅車程10分鐘範圍裏邊，即係2到3公里左右啊。你就有幾個大商場嘅。咁啊，最近嘅咧就去 KK Mall，即係京基100啦，即係大劇院地鐵站一出嚟嗰個商場咧，距離就係幾分鐘車嘅啫。咁啊，呢個商場咧好多香港人去行嘅。第二個就係羅湖萬象城同埋呢個咧深圳書城嗰度啦，亦都係10分鐘車程咧就可以去到，因為其實佢就喺 KK Mall 嘅斜對面嘅啫，萬象城就好近嘅。咁另外一邊咧往北行咧就可以去到呢個萬象食家，萬象食家就喺筍江嗰邊嘅，亦都係10分鐘車就可以去到嘅啦。其實真係好方便，去啲咩大商場都好方便。羅湖咧就係有呢個優點啦，比較成熟咁樣啦。嗱，跟住講翻啲鐵路線啦，有條咧17號線咧已經係起緊嘅啦。17號線咧就係呢個大棠龍站，到時候翻我哋羅湖口岸咧會經過老街、嘉賓，跟住就翻到呢個羅湖口岸 ，total 3個站就可以翻到去噶啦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你係中意行羅湖口岸又想揀成熟配套，咁呢個屋苑你一定要過嚟睇一睇。呢個公寓咧係70年產權可住人嘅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我哋睇下呢個沙盤嘅位置啦。嗱，咁呢個盤咧，佢既有住宅，亦都有公寓嘅。因為佢攞咗部分住宅地嚟起公寓，所以佢嘅基因係70年就係咁解啦。佢既有望東面啊，東邊呢啲咧就唔係咁好啦，因為東邊呢啲會俾呢個住宅擋一擋，你要側身先可以望到景觀嘅。但呢啲東邊呢啲咧會平少少。西面嘅話咧就係我手指住嘅呢邊，呢一邊就係西面啦。嗱，西面呢邊咧係望福田嘅，係可以夜景望到平安中心，係好靚嘅。咁啊，佢有2個大公園包圍佢啦，一個荔枝公園，另一邊咧就係羅湖區嘅洪湖公園啦。你買啲高層單位咧，係好開揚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亦都係咧樓下咧就自帶咧呢個街鋪呢度，自帶街鋪落去簡簡單單買包煙、買支水，係啦，食個快餐，甚至係可能呢啲小型連鎖咧都會有嘅啲餐飲店喺嗰度，因為呢邊確實係人流比較多嘅地方，比較成熟嘅地方啊。咁啊，個人建議咧買佢最細嗰隻51方咧係好夠住噶啦。一陣間我哋就上去呢個示範單位度望一望啊。上到嚟41樓嘅實體示範單位啊，左右兩邊咧總共有6部 Hitachi 日立嘅高速 lift。嗱，我而家最推薦嘅咧就係我哋去睇嘅51方單位啊。佢既可以咧自住，你租出去嘅話咧，租金回報可以達到咧4厘5，即係我保守啲咧4厘都得嘅，因為周邊啊呢類型嘅公寓咧租緊7500左右嘅。好啦，大家睇睇呢個51方先啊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睇呢個咧51方嘅示範單位先啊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。第一，佢一個長條形嘅佈局，冇乜浪費嘅空間。第二，佢有真嘅露台啊，洗到衫、晾到衫嗰隻㗎。其實公寓細則公寓有露台真係好少見。第三，佢係一個70年產權嘅民水民電，
嘅一個公寓啊嚇，我覺得真係喺羅湖區咧，仲可以揾到70年嘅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。第四，佢係商務公寓，係合法可以住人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入嚟咧去望一望啦。其實基本上咧呢個就已經係交樓標準嚟㗎啦，不過陣都會拍一拍嘅。你當見到嘅呢啲拎得走嘅嘢，沙煲罌罉啊、梳化啊、床嗰啲係冇之外咧，咁啊同埋嗰個入牆式衣櫃係冇，其他都係交樓有嘅。嗱，我哋先睇下個門啊，你冇睇佢係公寓喎，佢俾呢個門俾你係非常之厚實嘅鋼門嚟嘅喎。咁另外咧個鎖咧就係比較用嗰啲高檔少少嘅呢個鎖匙鎖嘅，到時候咧後期咧自己整做指紋密碼鎖都 OK。好啦，嗱咁啊入到嚟呢個玄關櫃咧。對於兩公婆過嚟住下，其實係好夠放㗎啦啲鞋，而且個底仲可以踢啲拖鞋入去添。咁啊，可視對講機咧就喺中間呢個位置啦。嗱，入門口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啦。嗱，廁所我真係要俾個讚佢，一個50幾方嘅公寓個廁所好闊落嘅。嗱，首先呢個咧馬桶嘅冥想空間，我已經覺得佢好闊㗎，你一啲都唔擋啊。咁啊，旁邊呢度咧。就係鏡櫃啦，嗱個鏡櫃都好貼心啦，因為呢個係黑廁嚟嘅，所以咧佢做足啲燈光俾你嘅，有呢個補光燈，女士喺度化妝咧就非常之好啦，而且個鏡櫃啊係 OK 大嘅，一揭開塊玻璃兩邊都可以放到嘢，咁同埋呢個櫃位咧，呢個洗手池嘅位置咧，你可以擺好多牙刷、杯、洗手液啊嗰啲日用品咁樣啦，咁唯獨是有個唔係咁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度咧佢冇幫你做擋水層。到時候揾個師傅整一塊薄膜、防水薄膜黐喺上面咧，有限錢幾十蚊得㗎啦。到時候我 Daniel 幫你黐都得啊。如果你買呢個盤，咁啊整翻個少少水落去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咧就係入浴室嘅空間啦。呢個50幾方嘅公寓就50幾方嘅公寓，佢都可以俾你咁闊，你睇下，我覺得好 OK 喎。而且佢呢個咧係推入嚟嘅。嗱，咁我呢咁瘦呢啲咧。我係完全唔覺得係逼仄嘅，就算佢做呢種推拉門呢種啦嚇。但係如果你身形大少少嘅話咧，花少少有限錢拆咗佢嘅話咧，就整翻一個咧趟門。咁如果身形大啲咁樣整趟門就仲好啦。咁另外喺度沖涼嗰陣時咧，呢度係有一個凹位咧，俾攝影師影啊，個凹位呢度咧係可以放一啲沐浴露嗰啲嘢嘅。跟住佢呢個花灑龍頭啊，呢啲咧全部都係做好交樓標準俾你，而且都幾靚㗎。嗱，做咗防滑磚啦，呢度係地漏位咁樣啦。好，我哋出翻嚟啊。平時煮食係點咧？攝影師企過嚟呢邊。呢個位置咧有電磁爐啦，交樓標準有個美的電磁爐，有個消毒碗櫃。上面都有個美的嘅油煙機，平時我哋去睇啲細則公寓咧，啲油煙機好細個噶嘛，人哋真係用翻嗰啲咧住宅式嗰種油煙機俾你，即係其實佢預咗咧，你唔係擺一個龍頭嘅，其實你可以喺呢度再擺多個龍頭咧，佢係夠吸力嘅，因為呢個夠大，咁而且上面咧包好咗俾你噶啦，嗱包揾個櫃面包好咗個管道啦，跟住呢邊咧一做一啲櫃啦，嗱總之呢度。開晒係擺到好多嘢嘅，咁跟住下邊呢度咧，亦都有呢個洗手池啦。嗱，好分配係好合理嘅，即係兩個人喺度煮下啲簡單嘢咧，洗嘢、切嘢、切菜、煮嘢。樓下邊煮好咗啦，我要攞隻碟，攞開個櫃，攞隻碟，兜啲餸落隻碟上面。個設計師係有用呢度咧去設計，所以我覺得真係好好呢個公寓啊！好啦，咁啊，跟住咧，平時我哋要喺雪櫃度攞啲嘢出嚟洗菜啊，咩嘢咧？嗱，我呢個小矮人咧企入嚟咧，我係轉到身嘅呢個地方，咁所以咧，你係可以擺個大單門雪櫃喺度啦，儲存2到3日嘅嘢食咧係絕對冇問題嘅嚇。好，跟住咧呢度係樓梯底嚟嘅，因為佢有個閣樓仔啊。樓梯底呢度咧，攝影師可以影一影，你擺兩3個大篋入去咧都 OK 嘅，樓梯底嚟嘅，係啊。好啦，嗱咁啊，跟住我哋睇個客廳啦。嗱，個客廳嘅位置咧，呢度係擺咗張咧3人大梳化，而且呢度仲放咗個茶几仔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度係可以唔放嘢都得嘅嚇，你就拼，即係你交樓邊上時係有呢個玻璃門嘅，你可以將張梳化咧拼過嚟。咁咧或者你整張梳化整細啲，你就可以喺我企緊呢個位整多張飯台都得啦。即係我企嘅呢個位整飯台啊。好啦，咁啊好寫意㗎，呢度咧放部電視，跟住呢度放個梳化。呢個推拉門又有嘅，嗱咁由於咧呢個朝向咧
係西朝向嚟嘅。而家嘅時間啦，4:44。嗱，攝影師移一移落嚟啊，真係西邊嚟嘅，冇辦法呃到人嘅呢啲嘢。但係個景觀係最靚嘅，朝西邊係望平安大廈嗰邊嘅，所以呢個陽光咧，大概就去到呢個茶几嘅位置啦，最曬噶啦，冇得再曬落去噶啦。呢個係咁呢邊咧就係床嘅位置啦，擺到張1.5米床嘅。咁而呢個位置凹位呢度咧，你就可以好似佢咁整呢個咧衫櫃啦。嗱，呢個衫櫃咧，我都係捐入去都得噶啦。其實個衫櫃都 OK 深，我相信兩公婆喺度放下啲衫，放下啲被鋪啊，絕對係夠放嘅。同埋到時啲床咧，你可以唔整啲咁矮噶嘛，你可以整啲高啲嗰啲咧，或者直砌個地台出嚟咧，你可以更多儲物空間啦。因為你有3.6米嘅層高啊，呢度係。好嗱，咁出去我哋睇睇嗰個露台啦。嗱，邊間我唔會覺得熱咧？西邊，因為呢個係隔音隔熱防輻射噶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兩節色啊？呢邊係暗啲嘅，呢邊係光啲嘅，因為佢將啲紫外線全部隔絕晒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一嚟你間屋唔會熱，第二你間屋夠光猛。好，出翻嚟啦。嗱，因為佢有露台嘅原因，佢係預留咗呢個來水即係呢個水龍頭位，同埋呢個咧地漏去水位嘅。咁而且仲預留咗呢個咧電掣，係啦，呢度插電掣，你可以咧乾衣機、洗衣機都放晒喺度啦。嗱，再睇呢個景觀啦，夜晚就超級靚啊！你睇下可以望到呢個平安中心。嗱，攝影師俾我揸機啊，算近俾大家睇啊，無以肉眼嘅景觀。好啱啦，冇錯，就係咁嘅感覺啦，無以肉眼景觀。你夜晚可以見到平安中心，日頭嘅話咧，你可以望到咧香港呢邊，係啦，呢個就河套片區嗰邊啦，香港嘅。嗱，咁跟住咧，因為前面咧平安中心福田區啦，而呢邊咧都係福田區嘅，因為我哋而家就喺福田同羅湖嘅交界嘅，可以望到蓮花山啲山脈，真係好靚啲景觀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入翻去個室內空間裏邊啦。好啦，入翻嚟先，去睇一個角仔啦，跟住就好啦。如果咧你哋嘅腳骨力係好嘅話咧，瞓角仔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嗱，咁到時交樓咧，確實呢度啊。就係咁樣嘅比較闊嘅位置啦，呢度。咁到時你覺得咧想要多級樓梯嘅話咧，叫裝修師傅咧幫你加層木板就得噶啦。因為咧，攝影師過嚟影一影啊，你會見到呢度咧係特別闊啲嘅，係啦。如果你腳骨力好嘅話咧，就可以好似我咁呢個方式啦，咁樣褪上去嘅，係啦。如果實在唔得咧，就加多級樓梯，有限錢嚟嘅啫，100零蚊叫個師傅幫你加多級樓梯。咁啊上到嚟呢度咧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窿位嘅。呢個窿位嘅話咧，交樓標準嗰陣時咧，交樓嗰時就真係個窿啦。而而家佢整咗個櫃出嚟咧，就係後期咧，你要揾啲木工師傅幫你去整個櫃咁樣啦。咁而且呢個位置其實都真係幾大下嘅，你係當一個咧正常衫櫃咁用咧，都放得幾多衫。咁啊呢個角仔嘅話咧，嗱冇可能企得直噶啦，企唔直人噶啦。咁如果咧我整咗一張正常嘅床墊喺度咧，以我嘅身高1.65米，係啦，我係企得直嘅，而且仲係有少少位置添嘅，大約仲有呢度10零公分咁樣啦。所以只需要你係1.8米以下咧，你都係絕對坐得直嘅個人啊嚇。咁如果你係1.8米以上嘅話咧，咁我就勸你咧都係瞓下邊啦，係因為呢個位置確實啦，你連坐都坐唔直嘅，坐喺個床墊上面好容易冚頭咁樣。睇翻你嘅個人嘅呢個身材條件啦嚇。咁另外呢度攞嚟啊，瞓喺上邊咧，咁樣望翻落嚟咧，又真係幾過癮咧！住複式咧就有呢種感覺啦嚇，而且呢個係3.6米層高，係真係可住人嘅複式嚟嘅。咁嗱，我睇下個床頭嘅位置啦，咁樣嘅擺咗個床頭櫃啦，啲空間都係幾唔錯嘅。好，交翻俾攝影師先。嗱，跟住咧我就講下咧個價錢啦嚇，最平170幾萬都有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想揀翻啲靚景觀、高樓層嘅話咧，就大概喺呢個咧180萬到190萬之間。咁個首期咧3成首期啊，而家咧公寓咧已經由5成降到3成啊個首期，按揭咧係10年嘅。係啦，咁啊，而且呢個首期或者如果你想選擇 full pay 嘅話咧，都可以通過香港嘅銀行匯款過嚟做結匯，全程走銀行，100%安全。係啦，咁就可以俾首期同埋 full pay 層樓嘅。咁我交樓時間咧就大概係27年嘅年中咧就可以交樓噶啦。
咁另外咧，我覺得咧呢個產品係真係進可攻退可守，因為佢唔細個面積。咁嗱，如果咧我既想過嚟有個地方落下腳，又想有啲地方咧擺下啲垃圾嘢，特別咧喺香港租緊迷你倉嗰啲咧，我真係建議你不如你攞個首期過嚟咧，跟住再供一層呢啲公寓啦。因為呢個角仔咧絕對大過你個迷你倉嘅，即係如果我唔瞓人都好啦。你嗰啲水上活動用品啊，因為你而家深圳呢度咧，你去大小梅沙玩水，去惠州玩水好近嘅咋。你嗰啲水上活動用品全部放晒喺度。咁而且而家深圳有滑雪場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滑雪嘅，連夏天都有滑雪癮嘅話，你啲滑雪板咪放晒喺度咯。跟住咧想去滑雪，拎起身搭地鐵又得，call 車又得，去前海滑雪場就係啦。又或者你係喺香港好多雜物嘅，甚至你高達公仔啊、你啲鞋啊，要儲起身嗰啲冇地方啦，擺晒喺度咯。我覺得真係好多功能合一啊，既可以住又可以用嚟呢個做迷你倉。就算你呢兩樣嘢你都唔需要啦，你放喺度租翻出去，最保守4厘回報。係啦，收翻7000蚊左右嘅租金，但基本上嘅均價都係呢啲咁新嘅公寓啊，個面積咁好用嘅，你基本上都要租到7500嘅。其實你係去4厘3到4厘5嘅回報係非常之好嘅，好穩定。特別以後咧，更加多香港人咧會過嚟羅湖福田呢邊租樓咁樣咧，所以呢啲產品翻口岸又近，咁啊呢個即100零萬搞掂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，好值得去買，因為佢既下邊又可以住。即係下邊又可以瞓覺，上面又瞓覺又得，你2揀1，睇翻你個人情況啫。好啦，嗱咁啊，而家睇完個51咧，我哋而家去睇個大少少嘅單位啊。睇呢個66方啦，但呢個66方咧，雖然係大啲舒服啲，但係咧我就覺得性價比並不是那麼高，不過咧都可以睇埋先嘅。咁個價錢咧大概係呢個咧260幾萬到270萬起咁樣噶啦。嗱，入門口嘅位置咧，呢個就個門啦，個門嚟嘅，真係都幾厚實嘅，一個幾高級嘅呢個鎖匙鎖同埋玄關嘅櫃位啦，但係呢個玄關櫃，我個人感覺係有少少細嘅，所以可以到時候咧做長少少嘅，揾個師傅過嚟啊，幫你加多個空間咁樣。咁啊，而呢一邊咧廚房，咁另外呢邊咧就係廁所嘅位置啊。嗱，廁所嘅話咧就好3段式啦，已經鏡櫃係啦，跟住呢個咧洗手池，呢個就馬桶，跟住呢度入去就係企缸沖涼嘅空間。係啦，其實同啱啱50幾方嗰個嘅廁所咧，我個人覺得個大細其實係差唔多嘅。好，跟住睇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嗱，呢個廚房呢度咧，加樓標準咧就係由呢一個位置到呢個 L 位都加樓標準嚟嘅，冇呢個餐台，冇咗上面嗰啲沙煲灣餐同埋嗰啲拎得走嗰啲嘢啊。但呢啲櫃嗰啲咧係全部都有嘅。咁所以到時咧一定咧喺度擺餐台噶啦，或者攞嚟整個 island 咧延長佢咁樣，到時睇下你揾個師傅睇下點整咁樣啦。嗱，呢度咧加咗就配備呢個雙爐頭啦，雙爐頭電磁爐啦，呢度有2個啦，係啦，都係用美的嘅，而且個美的呢個抽油煙機係大風力嘅，吸得走啲油煙咁樣啦。下邊就係呢個咧消毒碗櫃，煮熟啲餸攞隻碟出嚟兜上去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洗嘢、切嘢、煮嘢。用餐區，跟住呢邊就係客廳區域。哎呀，擺張大 sofa 真係幾舒服啊！前面就電視櫃嘅位啦，而且咧呢個朝向咧東北朝向，朝頭早採光會比較好啲。咁下晝咧，而家係已經5點鐘啦，所以咧就已經個陽光唔算話太多噶啦，已經。但個景觀都好唔錯啊！而且呢個60幾方個露台大少少嘅。嗱，呢邊咧就望翻福田區八卦嶺嗰邊嘅冬瓜嶺、八卦嶺嗰帶啊嚇，嗱，嗰個福田體育館就喺前面咁樣啦。咁跟住呢邊咧就望翻呢個洪湖公園呢邊，同埋望翻咧嗰個啲鐵路軌啊咁樣。但係放心啊，嗰啲火車已經唔喐噶啦，已經。嗱，我攞嚟先啊，我 zoom 近少少俾大家睇啊。其實個景觀係幾靚㗎，呢個方向望翻呢個。望翻蓮花山啲山脈，夜景又有得睇，呢邊景觀真係好唔錯，我好中意呢個公寓啊！好難得羅湖區仲可以買到咧，有啲咁新嘅樓啦，景觀又 OK 啦。但係咧，唯一一個小不足嘅地方咧，因為佢呢一戶咧旁邊係冇窗台嘅原因啦，佢嘅冷氣主機咧會放喺度嘅。
如果你開緊冷氣嗰下行出去露台咧，係會有少少熱啊嚇，但亦都係因為有呢個空調外機咧，有啲熱喺度，你喺度晾衫咧，好快乾嘅啲衫係。好，嗱跟住咧睇下你個房啊，佢係可以做到3房嘅。第一間房咧就喺樓下，係一間好正常 size 嘅房，主人房噶啦，我當呢個。嗱咁個層高都 OK 添嘅。嗱跟住呢度咧就可以擺個大櫃啦，擺張1.5米嘅大床啦。嗱冷氣出風位喺呢度啊，唔會對住個床吹啊。跟住咧呢度就係一個擺個梳妝台嘅位置啦。呢度亦都有可以咧開個窗啦，咁樣都幾唔錯啊！呢個望翻呢邊就係紅湖公園嗰邊嘅景觀咁樣啦。好，褪一褪翻出啊，睇下上面2個閣樓仔係點樣㗎？好，嗱呢度咧攝影師俾我啊支鏡。咁嗱，其實咧上面嘅空間咧就係咁樣啦。呢邊咧可以嗱，我睇翻呢度先啊。呢度就係嗰個位置。到時候咧，其實你可以呢度整埲牆咧，真係隔開佢兩個房仔咁樣。第一個房仔呢度，嗱有個凹位可以做衣櫃。跟住另外呢邊咧，呢邊大啲啦。嗱個轉角位呢度啊，跟住再呢邊係擺床，所以上面嘅空間係好充足嘅。呢個係咁啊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戶型咧就比較適合大陸人多，即係有啲小朋友嗰啲咧，一家3口住會比較好啲啦。咁樣就嗱，咁呢個66方咧，性價比咧唔算太高，因為佢嘅單價咧貴咗啦，即係個尺價貴咗啦。咁所以到時候睇下你哋自己個預算係如何啦，甚至咧你可以考慮咧買2間50幾方嘅打通佢都得嘅嚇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去睇個交樓標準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去帶過呢個交樓標準啦。鎖匙鎖、鋼門、玄關櫃位。嗱，其實同啱啱嗰個51方嗰個咧示範單位係一樣，只不過冇攞走晒嗰啲拎得走嘅嘢啫。嗱，啲燈掣啊嗰啲，入嚟廁所啊，呢度馬桶、鏡櫃，呢度鏡櫃。好，跟住呢邊咧抽風機，呢個水龍頭嘅位置、花灑位置喺晒度。好，嗱，廚房嘅位置咧，洗手池。呢啲櫃下邊呢度就係嗰個消毒碗櫃，開晒俾你睇下，放啲消毒碗櫃咁樣。美的電磁爐、美的油煙機。好啦，咁啊，總之咧，因為佢超高層啦，總之咧一定係你會見到好多個噴頭喺度。嗱，譬如呢度咧就係嗰個樓梯下邊個櫃位。嗱，總之你可以選擇唔帶裝修都得嘅。你如果選擇唔帶裝修嘅話咧，你嘅總價每平方米咧會減翻1500蚊，即係好似以呢一個職為例咧，你會平多7萬蚊左右嘅。但我覺得佢呢個裝修咧其實都幾 OK 嘅。我覺得不如就唔好買毛坯啦，直接要翻佢呢個裝修過嚟，佢幫你搭埋個角仔，幫你油埋牆，幫你整埋玻璃門，幫你裝埋冷氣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呢1500蚊係抵價俾佢嘅嚇。即係總之我啱啱報嘅價錢啦，呢隻即係170萬左右啊嘛，係包埋裝修噶啦。如果你唔要裝修嘅話，就平7萬蚊左右。咁個裝修又唔差，梗係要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跟住入到嚟房呢度啊，呢個櫃係冇嘅，因為而家佢有啲做緊特價，所以佢減配咗。呢個櫃係冇㗎，到時得個凹位嘅咋嚇。咁啊，但係呢個玻璃門咧係有㗎。露台嗰啲都係做好晒俾你咁樣嘅。好，影一影喺露台嗰邊，冷氣又有嘅，所以我覺得抵加嘅。嗱，上去俾個鏡俾我。嗱，上到嚟呢度就係咁噶啦，鋪咗呢個木板嘅。嗱，最記住啊，嗰個櫃係冇噶嚇，裏邊嗰個櫃係一定冇，佢到時係一個凹位嚟嘅咋。好啦，節目嚟到呢度咧尾聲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撥打或者 WhatsApp 右上角嘅電話9794432，9794432咧去揾我去睇樓啦。咁啊，今期節目差唔多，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